啲袋先啦，冇所謂啊。做啊嘛。我哋咩啊嘛？而家呢套先，跟住就換呢個。Hello，咦！我今日啲皮膚靚咗喎。咦？嚇？真㗎？有冇人啊？要一個人咯，估計你嚟啊！哇！黃色點搞？好英國嚟嘅黃色，我深藍色。黃色嗰件係短袖嚟㗎。我哋做到幾多點啊？呢個幾點啊？依家搭4咯，9點唔係7點4，個半鐘。即係搭9咯。師傅仔嚟㗎。嚟啊！你而家叫佢啊？未，佢未收工，佢收8點，楊勤。過到嚟都8點半至8點9。都啱啊。係啊係。差唔多。台面啦，好 ，thank you。Hello，入嚟嘅朋友仔，公開分享 like and share。留言2026越來越好。唔細唔出咗。2026越來越好，西馬嚟嗰啲全部都。咁真係唔係，因為我着唔到。咁同着啊！冇搞佢啦，勁多嘢做。等我留言2026越來越好，因為我哋未 share 出去。留言2026越來越好。留言2026越來越好。咦，冇反應。勁多超級靚衫。好，聽日幾點？佢正常就翻嘅，除非唔翻咯。佢唔翻，我整唔到，要佢整啲嘢。咁你話俾佢聽。同埋我哋夜晚食飯啊嘛，聽晚。係啊。係咯。咁你要捉佢一齊翻嚟喎。我問佢翻可唔可以隔夜？唔係啊，佢啱啱前2日都係話翻，跟住又話唔翻啦，阿健放假咁樣，跟住我就話今日阿嘉欣翻嚟，我話要佢翻嚟。跟咗望過嚟嚇親，咦咩聲咧？打俾唔係一次喎。Bye。 Hello。但係聽日你要幫我跟進呢個郵件喎 Hello。佢嗰邊夜晚，佢話佢朝早就過數俾我。有咩禮物送？正常就翻嘅，除非唔得。有咩禮物送？等我留意先。邊個嚟㗎？八卦。邊個？稍後回覆你。我開緊直播啊！稍後回覆你。有咩禮物送啊？可以送髮夾啦、頭飾啦，好多嘢送㗎，或者送襪仔咯。呢度係咪都係板啊？係啊係啊，咁都你可以着啊！上次未有機會着，都係新翻㗎。有板。我一個留意嘅。入咗嚟嘅朋友仔，幫我哋公開分享。今日有阿 Vian 同我一齊開直播啊！你哋記住留言啊，公開分享啊！越來越好啊！2026。轉頭有chocolate 嘅衞衣，轉頭有 chocolate 衞衣。
嗱，之前咧我哋有開過一場咧，好似得8件 chocolate 嘅，跟住全部一身已經冇晒㗎啦。咁今日咧又有少少現貨翻咗嚟，咁咧所以咧大家咧就快脆啲幫我哋公開分享，然後咧就留言2026越嚟越好，大家互相祝福一下先。有嘢送，有嘢送。Hello Alvin，Hello阿 May，Hello Elsa。Hello Gigi， 好耐冇見啦。Hi Gigi。係啦，快啲！最多留言嘅朋友仔啊，頭4位啊，最多留言、最多公開分享嘅嗰個4位朋友仔有禮物送啊！share， 我要分享一下先。好。係啦 ，Hello 美寶 ，Hello 阿 Moon， 大家越來越美麗，係啊，真的真的，越來越美麗。share like share like。好啊，我想同你。好啊 ，Joey， 我想同你換貨，而家一支都冇啊，仲爭緊人哋，可唔可以同你換同埋點樣交收啊？麻煩你，唔該。Hello，Gigi，Hello。唔知點講。做完功課啦？未啊。大把。唔係啊，因為仲有其他食，講埋。好，今日我哋又有超級優惠啦，同埋有 chocolate 品牌嘅衞衣啦。阿嘉嘉喺咪度啊？嘉嘉上次好似問件迷彩定唔知問邊度啊？迷彩，頭先我見到件迷彩。係啊，我就係唔知係咪嘉嘉問咯，唔係好記得嘉嘉問迷彩定問邊件，所以要叫佢入嚟喎。即係嘉嘉。係啊，嗬。嘉嘉快啲入嚟啦！你係咪問嗰件迷彩嗰件衞衣啊 ？chocolate 嗰件好似今次有啊，我哋轉頭會 show 出嚟啊！你快啲入嚟睇，佢未入嚟啊！細碼喎，真係。唉，呢個唔係嚟嗰啲裙仔嚟嘅。我裙仔嚟㗎，哦，搞錯咗啊，唔好意思。戰 feel 啊！黃思晴，你去 cam 嗰啲迷彩啊？咩啊？好啊，嚟啊！事不宜遲啦。好啦，開始啦，我哋 Hi Ewan 妹妹。喺鏡頭上面，我覺得我好肥喎，你睇下。我哋可唔可以 cap 得好少少？唔係 cap 㗎，佢係咁樣㗎。有冇見到欣總？咩料？唉，我就見到我好肥啊！好熱，我覺得我着咗件厚嘅你介保暖底衫。我哇！因為咧今日咧天氣咧都係凍啊，所以咧我就見到有件冷衫啦，都有啲厚度嘅喎。咁同埋咧佢好似有啲扭紋咁樣。我知啦，佢係個袖咧有少少窄㗎，有啲窄咁樣打窄咁樣嘅喎，好特別。咁樣毛毛都有啲打窄咁樣，咁咧有少少束袖咁樣，跟住咧個袖咧有少少唔係偏覆袖，即係係啦，類似即係闊闊地咁樣，即係唔係好收嗰啲咯，都闊闊地嘅咁樣。咁咧佢個領咧就係咁樣，唔係好高嘅圓領嚟嘅。
有少少大地嘅月亮嚟。咁咧佢就有兩個色啦，仲有個粉紅色應該係哦，有粉紅色，哦，有粉紅色。咁咧個粉紅色咧就係好粉紅嘅，咁同埋呢個綠色啦，同埋白色，粉紅色都幾好睇喎。咁呢 number 係 B121，原價係298，今日咧半價，半價唔使係錢。148啊！ 148，哇148啊！哇好抵喎，咁厚148，真係厚喎。同埋咧，佢個腳咧都係有啲好似啲 whip 有啲羅紋織法咁，好特別。同埋佢最緊要係闊闊地咧咁樣咧，即係咧我多啲肚腩啊，咁佢咧遮到係啊，睇唔到個肚腩，即係直情睇唔到。佢個粉紅色都幾靚。咁咧，我點樣可以俾佢睇到粉紅色咧？拎佢電話過去啦。電話呢個？等我等陣先，拎個電話。咦？唔係呢個？好，我拎個電話過去先。哇！我第一次上嚟呢度，我覺得好大啊！好，呢個就係粉紅色啦。佢唔係好粉嘅粉，佢係有少少，又唔係好 dirty 嘅 dirty pink 喎啦。咁呢個紫紫粉粉嘅帽啦，咁佢呢個對比咧有少少好似 dirty pink 咁，但係佢又唔係好 dirty，都幾靚呢隻粉。同埋佢咧面頭咧有啲毛毛，好似好點咧？好似即係佢唔係淨係呢啲欄咯，面頭呢啲欄咧佢唔係咯，佢有面頭有少少毛毛咧，好似一件毛毛衫咁，但係其實佢係一件冷衫嚟，即係望真啲咧，佢係一件冷衫嚟，好靚啊！睇下佢腳。咁咧，佢咧本身係298㗎，佢今日半價148就好抵啊！有3個色，綠色、白色同埋粉紅色。粉紅色咧，其實襯好似咁襯啡色都靚啦，襯牛仔褲都靚，或者好似我咁襯咗條杏色裙都靚。佢喺度斟水飲，我帶大家參觀啦，唔使我帶，跟仲好勤力。參觀過好多次啦。我知有啲新。只有我唔係，我女喺度做緊功課。好，咁我翻嚟先。咁就有呢個綠色，中意。每色得一件咋？啊，係啊，每色一件嘅。今日好多都係得一件咋。今日好多貨，等我整翻呢個先。今日好多貨都係得一件。手快有手慢冇。每色一件。咁呢個係白色啦。咁我今日襯一條杏色嘅裙。咁呢個杏色裙咧就有3個色嘅。咁咧佢咧係一個好軟熟嘅針織料啦，同埋佢係好聚身㗎，即係唔會話好薄咧，即係佢都薄嘅，但係咧佢唔會話行嗰陣時好薄嗰啲咧會，即係好似會咁樣黐住個肉咁樣行咧，即係有啲會好似會攝咗大髀，佢唔會嘅，佢好似咧即係行嗰陣時咧都會好似自己喐下咁樣咧。明唔明我講咩咧？咁咧，佢咧係其實係 A 字咁樣。咁咧佢咁樣斜落去咧，下邊個腳咧就係大塊啲布 A 字咁樣。咁所以咧，佢好似即係佢好顯瘦啦，同埋咧，即係我 pat pat 都幾大。咁咧好似都唔係好肥嘅，我咁樣着。咁咧我着咗杏色 ，Vincent 好似着咗灰色係咪咧？唔同㗎，我哋兩個。啊！你嗰個得一個色㗎咋？哦，即係我呢個得一個色。咁咧，我着咗呢個杏色，得一個色嘅。咁呢個咧，睇下先。好 B93，腰係25至44 ，hip 係40至60，長度係35.5。呢個原價238。好，今日直播優惠只需138啊！哇，138。係啊，可能得一條㗎咋。係啊，都係咪得一條唔知？應該係得一條，一兩條啦，嗯一條。咁佢係好有彈性喎，呢個係腰係去到。快啲落啦！你睇下白色襯杏色幾靚。係啊，白色襯杏色靚，我覺得冬天咧都好淺色嘅配搭都好靚，即係白色襯米白啦，或者白色襯杏色啦。幫你影張都好睇相先。
跟係啦，裙仔係138啊，只需係裙仔 number 係 B93，B93 得一條定兩條啫，冇噶啦。呢個其實唔厚咯，但係佢唔會話好凍嗰啲。我諗秋天、春天都啱着，即係着到三季咯。咁佢有啲紋嘅，咁樣係啦。咁樣中意就打 B93。咁呢件 top 咧就係 B21，B21 有3個色頭先。148、149定148。係148，好抵啊！呢件冷衫有綠色、粉紅色、白色，係啦，148啊呢件，好温暖嘅冷衫，非常宜襯。支持下啦！我咁耐冇見我。好，咁我咧就換裙頭橡筋腰，係啊，橡筋腰係啊，橡筋腰138咋呢條25去到44腰㗎，超級有彈性㗎。咁樣勁好襯啊呢個。呢個其實襯衞衣都 OK。頭先咧，我本來就繼續上嘅着住呢條裙，因為其實我平時唔係好着裙，咁咧上到嚟我就會着裙，咁樣襯衞衣都好睇，係咪啊？襯啲或者夏天，即係唔好去到夏天，即係春天啊、秋天着啲 T 恤啊都好睇。B93，多謝二汪，有冇開心裏面睇啊下！我開頭單啊！B93，我有 taste 啊，二汪你，我係咪着得好睇你先至要咧？梗係啦，你咁樣問，當然係啦。黑色都睇嘅。如果唔好睇嘅話就唔買啦。我仲有呢個 last 一條，好，仲有最後一條啊，仲有最後一條，係啊，二汪二度，你繼仲有續換最後一條。上身就可以繼續襯。到我啦，B86 係啦，呢一件咧好靚嘅師傅波點啊，呢個位置，胸係37至50，長度23，長度23，原價228蚊，今日直播優惠呢一件只需138，只需138，顏色有白色、灰色同埋有黑色，白色、灰色、黑色，黑色我攞咗嚟。係啦，一定係靚啊！二汪話。多謝二汪。耶，係啦，呢件咧超靚，同埋咧佢又唔會係好厚嗰啲嚟嘅，係啦。咁天氣回暖咗，你可以就咁單着，或者而家咧呢一啲天氣咧，你都可以搭外套都 OK 嘅。咁你望翻咧，佢呢個領位呢一度係好特別，可以露到鎖骨，係啦，可以露到鎖骨。有灰色，有黑色，同埋有白色。好多謝 Sheila 要 B93，多謝。好，你條裙要換啦。啊，係啊，係啊，我有。着咗件咩出嚟喎？你着呢個啊？我諗住同你咩添？啊，同你你換呢條 cos 裙。嗰條裙嘅人要咗嘛？你睇我幾多黃？謝 Sheila。B93係嗰條裙啊嘛，係咪啊？係啊，係唔識裙啊。係咯係咯。好，我而家呢件都好靚啊！幾多錢啊？138啊？138咋，好抵啊！只需138蚊，喜歡請打 number。呢個係我裡面嗰件防寒打底嚟嘅，天氣凍啊，咁平時咧都唔會話露出嚟㗎啦，放心。係啦，超靚啊呢件。哇！我個攞啊，我個攞又好大。我呢排咧，我啲排冇乜點減肥，係咁食，係咁食。正常啦，我都肥咗。因為咧呢排咧天氣好凍啊，跟住咧係啊就個個都話係咁食嘢咯。你唔食嘢咧，我好辛苦。我一日食4餐啊，琴日。不過就咩做得好好啊。係啊，正常。跟住個個見到我都話我肥咗，長肉啊，終於都係啦。你睇下黑色都好靚啦，跟住係啦呢件 top，跟住然後我哋
件 top 個 number 係講多次先。灰色都好靚。B86。B86 138蚊，138蚊。佢咧個袖咧好靚㗎，佢唔係啲好大級嘅袖嚟，佢係少少嘅啫喎，少少嘅袖口嘅啫喎，好特別咁樣，好細個，即係好細個嘅袖口嚟，即係唔係窄，即係呢度咧好矮啊！唔知點講咧，即係好細個袖口咧，好靚，即係唔會話好。通常啲針織咧好高嗰個袖口咧，即係冇咁靚。呢個係好細個袖口，我覺得灰色都靚喎，灰色係襯咗白色嘅點點。原來咧拆出嚟先知佢唔係衞衣嚟嘅，原來係 one piece 嚟㗎。呢個係 B86，胸咧係37至50，長度23。呢個係咪139？138只需138好抵啊！138，好舒服嘅針織，唔係好厚，但係又唔係薄。佢都長，佢都長度都啱㗎。如果因為佢下邊呢度咧有個腳咧，咁樣咧你可以，如果覺得佢長咧，想短啲咧，可以咁樣收咗個腳。咁樣好，咁有3個色。咁 Wincy 咧就着住白色，但係佢喺度望緊佢嘅電話。咁咧我就着咗黑色。黑色嘅波點係黑色，灰色嘅波點咧就係白色嘅波點。好，中意就打 B86，跟住再加顏色138。之後再講埋條裙。係條裙。唔記得咗要講裙。同你一樣。條裙睇下先，我俾個 number 先條裙。條裙個 number 係 B97下身，打個下字啊 B97下 B97下。條裙咧係26至38腰 ，shape 係44至58，長度35。跟住咧超級優惠價條半截裙只需138蚊啫，3個顏色。138。每色得一條咋？有咩色啊？黑灰紫。灰都幾好㗎。係啊。嗱，大家中意就快啲落啦，一色一條。佢係嗰個黑色咧喺度。佢係 A 字咁樣嘅，有啲，即係佢唔係直收嘅，所以咧佢又咁樣，佢唔係直收，所以有少少 A cut 㗎，少少 A cut 㗎，全橡筋腰嚟㗎。係啦，咁我就着緊灰色，阿 Rian 就着緊紫色，係啦，跟住仲有黑色。有冇差？咁樣嘅。係咪好大咁啊？好靚喎呢條裙。係舒服嘅。係啊，同埋佢係 A cut 咯，所以你大步攬都係冇問題，着住嚟跑步都 OK 嘅呢條。係啦，佢唔會係包住你個 pat pat 嗰啲嚟㗎。同埋佢個腰咧好，即係都嗰個腰圍呢個位咧都有翻咁上下高咧，可以包住個腰，即係幫你收少少肚腩咁樣。波點衫會唔會好厚？唔會啊，唔厚啊，我都有啲驚。佢就係唔係好厚嗰啲嚟㗎，即係普通嗰啲針織咁樣咯。係啊。以往你中意咩色？其實我覺得可以襯呢啲，其實可以就咁襯。其實佢係一件圓領嘅針織，其實可以襯好多嘢。我換件灰色俾大家望下先。係咯，因為其實可以襯好多嘢，即係其實係一件圓領嘅針織咧，其實襯好多嘢。佢都係真係舒服，即係有啲滑身嘅針織嚟。好舒服㗎，幾靚㗎呢件係。嗰個灰色咧襯嗰個白色波點都係得，我覺得咁樣襯都靚，咁樣襯
襯個背心，一人着下呢個背心先。我耳環要黑色，多謝耳環。係咪呀？我着得好睇咧。我未開單喎、我平時係你開單多過我開單。我未開單多謝喎，你今日。嘅耳環。我都好耐冇做直播，有啲詞窮唔識講嘢。Hello CY，佢呢個有個白色嘅，灰色，係白色嘅波點，係咪白色嚟？係啊，係啊，好得意。幾靚㗎呢個。跟住我就襯咗條灰色裙咯。我聽日照 CT 咯，好緊張咯，大家為我祈禱。我聽日照 CT，跟住照埋個腦咯，全身咪咁樣呢一度，跟住加埋個腦，聽朝去照。要睇下啲腫瘤係咪消失咗咯？消失咗我就唔使再打化療啦，你知唔知啊？一定會㗎。係啊。咁我着埋個白色先，係咪得一件㗎咋梅色？邊個啊？係咪得一件㗎咋？仲有嘅應該係嘛？因仲要睇下件 top，白色跟住成套好合襯，好係啦。係有人落咗黑色啊嘛？你嗰件係啊。係啊，落咗黑色啊，因仲 B86黑色。嗱，我呢個上身係淺灰，就襯咗深灰啦。咁啊，條裙仔就係138嘅啫，只需。咁啊，件 top 又係138嘅啫喎，只需。所以大家一套買都係只需270幾蚊，就有上身衫加條裙仔㗎啦。係啦。有好。有啊，仲有黑色。仲有貨啊！我哋呢件 top。係啊，等我好消息，我要1月19號覆診先知。係啊，照完之後要等到19號覆診，所以期待我19號有好消息同大家分享。今日都好好啊，有啲朋友仔咧係癌症嘅上嚟，佢哋都係4期，有一個就係復發中，有一個咧就係好返咗，咁所以都好鼓舞嘅。係啦，雖然有一個係復發，但係佢都係精精神神上嚟買 MA 加同埋買 PP7啊，買產品食啦，係啦，咁就希望咧無論係已經好翻咗嘅朋友仔就唔會再復發啦，復發咗或者係未好翻嘅朋友仔咧，就我哋一齊快脆啲好翻啦。想睇下後面米色嗰件網外套，哦，係咪呢個啊？係咪呢個啊？呢個唔係外套嚟㗎，呢個。呢個係冷衫，係啦，有帽嘅冷衫 Joanne。一陣間着。好，轉頭着。想襯呢件咧，我屋企都有。呢件咧，我去韓國咧超保暖。呢件係超好襯同埋超保暖。呢個咧，因為佢係可以扣到上嚟。如果唔扣咧，就咁樣啦。如果唔扣就咁，我講number先。呢個係 B113 原價198。好，而家直播優惠呢一件係158蚊，仲有個灰色，灰色唔知仲有冇喎？你幫我睇下。佢本身有灰色㗎。B113，咁咧，佢咧，如果你平時可以打開着啦。或者真係打開晒啲褸着啦，咁咧，我上次去韓國咧，即係凍到咧大唔夠衫，跟住咧我係咧，但係咧有時又唔想戴頸巾喎，跟住咧我係將佢咧，冇啊，一花件添咗呢個，嗰個都係得一件啊。得一件，我揾翻個紐門，Where is the 紐門？揾到啦！呢個咧，我將佢扣咗佢咧，好似戴咗頸巾咁，樽領咁樣咧，好保暖，即係咁樣扣晒佢，咁樣。跟住咧，我嗰陣時好凍咧，係將個暖包咧擺咗入去呢度，攝咗喺度咁樣，跟住再加褸喺出邊。就平時咁着都 OK。
如果咧好凍就咁啦。如果平時咧唔係好凍咧，襯衫咧就咁樣襯件針織或者即係白色黑色都得嘅 T 恤咁樣襯，又可以打開佢着。得翻最後一件咋 B133，呢個係 B133，好靚嘅杏色，我覺得係可以襯啲白色褲啊或者杏色。其實襯黑色襯咩都得，襯黑色都好睇。影張相啦！影張相先。得啦，好得。呢個係 B113，最後一件啦，咩148俾大家。 148， 148。好亂㗎，我覺得佢個杏色係超靚咯。佢杏色係好靚，佢係好似有啲一粒粒嘅欄咁樣。最後一件啦，睇有冇朋友仔中意。睇下我呢個帳號先。B30，我就試埋呢個先。外套錢。外套嘛，我而家。哦，頭先嗰個做 N 係問邊件外套啊？係咪嗰件啊？呢個哦好啊。好，我而家呢件 B30，我而家呢件 B30啊，呢件就唔厚嘅，係啦。咁我睇下仲有冇貨先，係咪得一個色冇㗎啦？好 B30 超級優惠㗎呢件，超級優惠價108。好，最後一件108呢件。108啊，未試過咁抵啊！108只需呢件靚啊！跟住我就襯緊呢條半截裙啦，A cut 嘅半截裙，只需138啊呢條。咁顏色有灰色、黑色同埋有紫色，跟住件 top 係108蚊，B30。係啦，睇下有冇朋友仔中意 B30，我睇下有冇尺寸先。冇。係啦，呢一個佢係冷衫嚟嘅，係啦，冷衫又唔係話好厚嗰啲咯。而且咧，佢着翻出嚟咧，少少鬆鬆地。如果想短啲，你可以攝落裙仔度着。係啦，要嘅話就打 B30，係最後一件啊！最後一件啊 ，B30，跟住你又可以搭下外套。米色背心外套係148蚊啊！呢、個148。要啊！佢問緊幾錢超級好襯啊？B113，要嘅話打 B113呢件148。最後一件啊！係啊，靚㗎呢件。嗱，可以開胸着，可以扣留着，幾靚幾暖喎又。一着咗上去之後，真係可以當頸巾咁用㗎，真係好用嘅。可以咁樣樽領係嘛？係啊，樽領之後再反翻落嚟着都得。喂，呢件靚啊！呢件咪好介紹咧。 Yes， 你係買咗呢個色啊？我係買呢個色。嗯。跟住咧，我咁樣咧扣晒之後咧，好凍咧，攝個暖包喺呢度。正啊！跟住又唔會跌咧，又可以係啊，同埋佢親膚嘅舒服嘅呢個質地。睇下 Mandy，阿 Mandy 要唔要先？阿 Mandy 琴日就話買咗另外嗰個款嘅灰色，跟住話好靚，有冇啲類似嘅？跟住我叫佢今日睇直播咯。呢個就係類似款啦，係啦，同埋同你嗰件唔同顏色，所以呢個都幾靚嘅呢件。扣晒紐可以樽領着，保暖啊！超保暖啊 ！OK 呢件係啦，要嘅話呢件係打 B113，148蚊。跟住我裡面呢件係 B30 108蚊，108蚊呢件 B30。睇
係到我。頭先邊個問咧？唔記得咗睇下先。頭先都係做 M。做 M 問係咪呢件？呢個唔係外套，呢個係一個冷衫嚟嘅，咁樣有啲偏複袖咁樣嘅。咁佢係一啲咁樣粗冷咁樣織嘅冷衫啦，咁樣。咁佢有少少烏袖咁樣。咁咧佢有兩個色，有個灰色啦，有帽嘅，有個灰色，有個杏色，咁樣。咁樣都亂喎！我哋因為開咗窗咧，頭先我話熱咧，開咗窗咧，唔知喺幾多度，咁咧我就着咗件針織喺入邊。咁樣，如果想短身啲咧，就可以試，咁樣短身啲。你嗰個好似仲有個灰色。係啊，啊係。我要講 number 唔記得咗。睇下先，呢個 number 係 B， 咦又係112啊 ，B112，好似頭先出現過呢個 number。有咩？係啊，B112都係，係咪啊？真係啊！有出現過啊？頭先第一件係咪 B112？呢個係B112，咁就一定係好多人都啱着㗎啦，超級寬闊嘅。咁呢個原價係298。我今日直播優惠呢一件係168俾大家，哇，好抵啊！呢個你可以當係一件外套，即係你有時想加件外套出街咧，擋下風咧，呢個可以當係一件外套，因為都幾厚重同埋都幾暖。佢唔重嘅，但係都幾即係厚實咯。你覺得係唔會凍咯？168蚊。如果你凍機吹嗰條頸咧，我會平時咁樣。即係去啲好大風嘅地方，即係你唔係成日都大風啦，咁樣遮一遮就可以喺條街度遊走。即係如果你驚好凍嘅時候，係啦，關鍵字打 B112啊，有杏色同灰色，價錢168。咁佢個帽繩都係用咗本來個冷啦，本來隻冷咁樣，有兩個色，灰色都靚。好，影張相先。係啦，要嘅話打 B112，杏色同灰色，杏色同灰色價錢168蚊，價錢168蚊。如果你襯牛仔褲或者休閒褲都襯到㗎呢件。可以襯，係啊，即係普通襯啲呢啲休閒褲都襯到，好睇啊！我覺得同埋你襯呢啲係啲修身，呢條係修身嘅嗰啲休閒褲，咁樣咧。佢有啲長度呢件衫，咁樣咧可以咁樣都好睇。一陣間試下先。好。好，跟住到我呢件，我呢件咧就只有一件啦，所以咧就俾大家超級勁優惠㗎。B79，胸係46至64，長度25，長度25。呢件嘅灰色勁靚嘅花花冷衫，灰色勁靚嘅花花冷衫，128蚊。哇！得一件，128快長。我哋之前啊著到好抵都要188、198嘅呢件，係啦。嗱呢件係得一件嘅啫，要嘅話就快啲搶啦。好暖嘅呢件係。我都想搶。暖嘅呢件。我都想搶。要唔要啊？咁你？B79。好抵啊！我花可以新年着喎。係啊，128蚊。有少少紅，低調得嚟又有喜慶嘅感覺。冇錯。啲花都好靚啊！哇！呢件好靚啊！彩色花。我要搶呢件。彩色花128啊！呢件。我要一齊影張相先，我哋。啊！有口喎。一齊。影唔影到？再影多張。係啦，灰色冷衫128蚊。即係但係呢個好舒服，好暖㗎呢件係。擺落我身度。好暖㗎呢件係。好似取暖咁喺度。
好抵啊！係啊128，好舒服冇人要，咯我要啊！ 128有冇人要？我啦，我攞走啦。係啦，要嘅話打 B79 物超所值啊！呢件係 B79，好靚啊！呢 B70 件好似叫外賣咁樣。嗰啲 B 咧七十九大快 B 活七十咧九 B 七十啲大快九情活嗰啲趣餐，係 B79一次，B79兩次，冇人要，我要啊！咁我留俾你啦。真係好啊，留住先。大家可以繼續打 B79。係啦，快搶！快搶！好咁咧啊，有呢個羊羔毛外套，我呢排好想揾呢啲外套，好多人着呢個咧，超級興呢啲外套。咁咧佢呢個咧好舒服啊，即係好似咧有啲大嚿嘢咁樣，但係又唔係好大嚿，即係唔係好肥，唔係好肥厚咁咯，好似咧俾個男朋友咧好想攬住你嘅感覺咁，即係好似好大嚿咁樣咯，即係好肥點講咧？即係好有肉地，唔係見到你成隻羊咁想係啊，超級舒服啊！呢件佢咧，雖然佢咧嗱，佢個夾位都有啲夾位嘅，即係有啲位剩嘅，都唔係窄嗰啲嚟嘅。但係咧，佢睇落唔係肥，即係着到唔係肥。我見到咧好多人咧着嗰啲羊羔毛外套咧，好大嚿啊嘛，佢啲淨係，同埋佢呢個有插袋添啊！我見到佢有白色，幫我攞白色過嚟先。去咗邊啊？死我！我已經冇咗聲，消失咗，我去咗攞白色，超靚啊！呢個有白色咧，呢個係米白色啦，好羊咩咩啊！同埋佢個袋咧係咁樣，即係唔係斜袋，呢個袋咧好裝到嘢咯，我覺得。呢個係 B804定834？呢個有 B123啊？咦？咦唔係喎，唔係喎呢個係裏面喎。呢個佢查咗，唔知係咩咧84 ？84係啊。哦，B84 胸咧係48至60，長度50。咦係咩長度50咋？好，呢件外套超級優惠價俾大家188，300幾蚊㗎嘛，188啊！好舒服啊，係保暖嘅喎，但係又唔係好厚嗰啲，但係係真係舒服咯。我着埋上去，即係有兩個色，呢邊咧就係白色，呢邊咧就係灰色我着咗。白色。我着白啦，好舒服啊，好舒服啊！ 188啊呢件。同埋咧，佢啲邊咧係包咗啲邊嘅喎，即係呢度呢啲咧，呢度呢啲邊咧係包咗邊，呢度呢啲咧係包咗邊。係啦，有袋仔啊呢件，同埋可以扣紐着，係啊，舒服。可以扣紐着，只需188啊呢件。B84 咁滯。佢裏面你可以着啲就算厚身啲嘅衫都冇問題。着衞衣都得，因為佢又翻唔到位，嗯，係好舒服。好暖啊呢件，要咩色好咧？同埋好輕身。要咩色好？包色，冇人要咩？咁靚，好抵喎呢件。 inbox 落單一係留言 inbox 落，喂佢個袖咧都夠長，我隻手咧係好長嗰啲嚟㗎。我隻手佢呢個係夠長，如果驚長可以接仔，接起佢咁樣，咁樣。好，跟住咧我就講埋入邊嗰件先。入邊咧，我襯咗件普通針織白色啦。咁呢個係一個背心嚟嘅。咁咧，佢有啲繡花啦，同埋有啲釘珠咁樣啦，好靚。我覺得佢呢個淺藍色咧，拼呢個米白色咧係襯得好靚，拼得好靚。咁呢個係 B123 係一個圓領嘅背心襯衫，可以平時咁樣襯都好睇。咁咧 B123原價係228啊，係咪冇啦？
哦，得翻一件嘅喎，死點得翻一件直啫，播優惠158， 158啫，好靚，又係自己要，冇人落單我自己，得翻最後一件咋，158，我當影張相先。我呢個係 B123，number 係 B123，下邊可以襯牛仔褲或者休閒褲都 OK。好，太乖啦！可以問你飲記住食完公仔麵都係啊，要飲2啖湯，問可唔可以飲2啖湯？哥哥都係。B123，有朋友仔中意 B123，轉頭你幫手着呢件 B123。 B38。我換衫，係啦哇幾靚，冇人要我要。好，跟住我而家呢件係 B38，係啦，咁就呢一件咧又係超級優惠價俾大家，只需100蚊，係啦，我而家呢個顏色咧係得翻一件㗎啫，跟住轉頭 Vian 着嗰個顏色咧就仲有3件，100蚊，超級勁抵，係啦，呢啲叫咩？要錢唔要貨。好窮咩你？要錢唔要貨，唔係啊！我要賣咗佢，然後先可以入新款啊嘛。係啦，咁如果大家想睇新款嘅話咧，就要快脆啲幫我哋買咗而家呢一啲貨品去咧。地係你。咁咧，我哋咧先至咧可以咧幫我再入新貨嘅。哦，欣仲可成日都話幫我哋幫你啫，真係激死！係啦呢個係咩 number 啊 B38， ？B38啊，100蚊喎。係啦， 100蚊啊胸係44至58，長度21.5，長度21.5。好，欣仲 cap 圖過去群組啊，100蚊。係啦，只需100蚊，超級勁大彈性。環間係必備 item，因為我換條褲。呢條裙冇乜反應，可能冇褲太肥。100蚊咋？呢件係 B 咩話？B38，跟住咧，想揾個。我呢件冷衫都靚，呢個冷外套，有冇人想睇？不過你點解要襯一件咁樣嘅衫喺入邊咧？嚇？跟仲咧嚟襯㗎啦。 No， 唔係去襯嘅。我哋覺得係啊，即係襯一件咁一個咁熒光嘅粉紅嘅衫喺入邊，有名。呢個好靚，我覺得呢個呢個菱格外套，等我着下先。Hello Michelle。我一行近少少嗰個窗，即刻覺得好凍咁樣。Hello Michelle，Hello。係啦，我哋而家新穿呢件係只需100蚊啊。100蚊咋？係啦，紅色只有一件。你不如講99啊？好啊，99啊。好似2位數會抵啲啊！99蚊，我幫你爭取99蚊。99蚊咋大家？我女笑。98，唔係95，95，90。99咋，2位數，100蚊都唔使，100蚊有找嘅。對唔住，100蚊有找啊！我又打敗咗，點解啊？病咗，凍親啊可能。Michelle 啊，陰公豬。佢呢個係疊膊嘅喎。大量補充 MA 加。唔係啊，真㗎，唔係啊，阿 Michelle 屋企有好多 MA 加㗎。你食多2-3條啊，真係好有效。食。係啊，真係食。我啱啱行過去個窗口嗰度，跟住打住。太凍啦！我今日冇飲到 CD34啊，因為冇晒貨啊。咦？唔係喎，我屋企好似仲有一支嘅喎。哇！好大風啊，係咁吹入嚟嗰啲風。300，你關掉啦。生細咗啦。做咩印象？好好笑啊！100，我99就唔係199蚊咋呢件，佢係疊膊嘅。係只需99。係啊紅色最後一件，紅色最後一紅色靚件，特別。係啦。
超靚啊！呢件就咁單着都好好睇，跟住你襯外套又得，係啦。跟住灰色裙138蚊，有黑色灰色、黑色同紫色，每色得一條嘅啫，條裙仔，係啦，全橡筋腰，好多都係全橡筋腰。黑黑色裙係138，黑色裙又係我138。啊！又係我啊！係咪要 Hello，咧惠圖，Hello。 Hello，黑色裙佢佢有垂墜感㗎，佢唔會咧，即係佢係垂墜感咧，即係好修身嘅感覺，係遮到係啊，呢肥。啲天氣其實係好容易會病嘅，所以咧大家要好好保重。係花條咋？成日又凍又熱，着得多衫又覺得熱，跟住轉個頭一除衫又覺得凍，跟住好煩。得花條咋？可唔可以試下呢個襯呢個？哇，呢個好睇啊！羽絨嚟㗎，你嗰個放個羽絨。係啊，呢個我呢個橫架嚇，裙係咩質地啊？老闆裙係針織嚟㗎，針織俾你睇下。針織，一翻個一㗎。你食咗3條，臨瞓再食多1條啊 ，Michelle。係啊，我平時咧我會打孖咁食㗎。有陣時狀態差咧，我會食到6條一日㗎，即係2條咁樣食咯。係啊，仲有3條再食。最緊要快脆啲好翻。病好辛苦。係啊，唔好俾佢病得重咗啊！最緊要。係啊，真係要保暖同埋。飲多啲暖水。不過夜晚飲水咧，因為有好多尿屙咧，瞓覺咧。哦，係啊，我都會起身去。都好我而家晚晚都去一次廁所啦。因為我臨瞓，我翻到去咧，我飲完橄欖油，跟住隔半個鐘就再食埋我啲濕條紋，跟住食我嗰堆濕條紋又飲一杯水啦，跟住臨瞓之前要食標靶藥咧，又飲半杯水咯，所以我半夜要起身去一次 Vivi。Hello Casey，起碼都去3、4次。嚇！有時咯咁癲係即係嗰晚咧有湯。去3、4次唔使瞓啊？係幾辛苦，即係3次有一輪係真係多到要4次咯。跟住呢排就即係少咗飲。你要補下，你要食下啲腎嘅濕條紋。腎虧。唔係啊，真係有幫助㗎。真係咩？係啊，可以唔使去咁多廁所㗎。我都係去一次，我唔尿係啊，頻我之前係尿真係去幾次㗎，試過夜晚好癲㗎。要見越嚟越好，你抽獎未啊？咩啊？嗰個抽獎係要最後完結哦係咩咗之後先抽對唔，住最多我唔係 like and fans share 同埋最多留言啊嘛。我都係咁我哋會揀4位朋友仔送啦。最多買得最多嘢同埋，知唔知？好，咁啊3個最多 like and share，跟住2個最多 like and 幾 share，你話同埋抽獎，唔係，哎呀唔好嘈啦。同埋抽唔獎，係係同埋留言2個最多 like Like and share share 同留言你嘅，點睇佢？跟住再完咗之後嗱，可以而家睇翻㗎支持好勁啊嘛。！跟跟住2個咧就係買嘢最多嘅，咁4份禮物。咁一定係Ewan啦！我快啲買嘢啦！唔係呢件抵啊！呢件橫架係超舒服咯，同埋唔係好薄嘅，亦都唔係好厚，啱啱好。咁咧襯呢啲外套咧都好睇。呢件好舒服，呢個係羽絨嚟嘅，佢話。其實佢好少入啲羽絨嘅，好少入啲羽絨。咪之前有入啲羽絨都賣晒啦。哦，即係我唔留心，人哋係賣晒已經。好，等我整下個拉鏈先，因為我再翻嚟啊。呢件係啲灰藍色咁樣，嗱而家Ewan即刻又出翻嚟，即刻打啊！幾積極，叻乖。好，呢個係 B61，呢個係胸闊啊，46至48咁犀利。嗯。跟住長度22寸半，499喎。哦，咁你諗住點我399俾大家。我399。韓國翻嘅羽絨嚟㗎呢件。呢個係脹卜卜㗎，都脹卜卜，舒服的。佢個帽咧都係有羽絨喺入邊㗎，即係所以咧你咁樣擺喺後邊咧，亦都可以補到背脊嘅料喎。哇，點啊？好勁喎！有你個名㗎喎。係咩？哦，係啊，開張禮物嚟㗎呢個。老師咁樣。佢哋可以咩㗎？可以着燈喎，話。
未着過啊！我琴日先知佢，琴日再上嚟探我先知。唔係啊，佢話有個遙控，呢一度又唔知點樣。我幫你試下。我諗住插，應該有條線要插住㗎嘛？唔知啊。你係嗰條線，算啦冇。無端端走去教人哋其他嘢。唔係，我見到佢咩嘛，老師好勁。係啊，佢哋好多禮物，好多禮物。點解你啲藍夫婦啲眼睛？啊，全部就係你設計嘅，sorry。你又忍唔住想買係啊！我頭先咧，我頭先就係想要嗰個外套咯，要呢個外套。你有冇睇啊？King's 呢個超靚，超舒服。可唔可以幫我睇下我呢件嘅 number？唔可以。B39。好 B39。無限空啊！佢寫住 B39長到19。好長到19。268啊原價。好268原價，而家呢一件而家只需128，只需128，係啦，可能係得翻一件啊 B39係嘛？B39，喜歡情價 number，只需128蚊，好舒服嘅呢件都係冷衫，但係又唔會太厚。B38係咪只有一件啊？係啦，咁樣可以襯埋我而家呢一個，好俾個套裝價俾大家先。好，一套上身加下身一套250蚊，250蚊一 set 啊！而家新穿呢一套啊，250一套，欣做唔該。cap 圖群組。cap 咗啦。好，250蚊一 set 啊，超勁抵着啊呢件。蝙蝠袖喎，可以牽手。好，咁到我啦。我咧揀咗件，你睇到個包色。我揀咗件菱格外套，呢個係灰色。咁咧，好似係咪有其他色㗎？冇啊，一個色。唔係，有呢隻灰色。哦，有呢個灰。咦唔係喎，我係一樣㗎。有呢個深灰同埋淺灰。咁咧，呢個咧係睇下先。呢個今年咧好興菱格外套。呢個係 B46，單打係 B46，胸闊係44至56，長度22，原價係468。叫我錯268。好，今日直播優惠超抵㗎！呢件外套108蚊，原價468，跟住而家直播108，喂我講錯，原價係268，跟住而家直播優惠係108，笑咩啊？走開，走啊！做晒功課未啊？呢個係咪最後一件啊？又係，睇下先。我要得翻各一咋。咁咧，佢淺灰就襯咗深，做晒啦。深藍同埋淺藍深深啦。呢個深灰咧就襯咗米白色同埋粉紅色深深啦。咁有兩個色，其實單襯都好睇，就咁襯。或者扣晒佢做 top 咁樣。好，等我 cap 相先。好，有兩個色，108，108好抵喎，108。係啊，你快啲俾阿欣仲影相先。108，咁仲各一就得翻。其實喺度買韓國衫係抵。
係抵嘅，佢啲質地又好靚，買多件襯衫都好。唉，等我自己買。唉，真係太抵啦，實在。好，跟住。有咩？你做啊？都冇人。哇！我得件好靚嘅冷衫啊！我有着先，哎呀！入邊個 set 都未喎，冇做過係嘛？冇。做。哎呀，跌晒落地下添。呢件好似幾靚，我見到呢件冷衫好靚，同埋咧啲大件嘅冷衫咧好温柔啊，好似着到好温柔咁樣。因為我本身就好少啲咁大件嘅冷衫，幾舒服。好，呢個 number 係 B44，原價168 ，B 層係咪啊？啱我。B127。嚇？爭咁遠嘅點解？咪去第二個價㗎。哦。B127係啦，原價278蚊，我哋今日嘅直播優惠呢件138。138咋？好靚喎！佢襯咗啲粉紅色啦、黑色啦咁樣有啲咁嘅紋，好靚。有啲唔同嘅，即係佢唔係淨係橫間咯，有啲唔同嘅紋花啊。如果覺得想短身啲咧，又可以攝衫啦，攝衫。咁可以襯啲外套。我見到有件長衫嘅外套，係咪咧？好，快閃呢件101藍色，快閃101藍色99蚊，只有一件，係啦 ，number 101 99蚊，欣眾 cap 圖，唔該。係啦，99啊呢件。哇，99咋？係啊，99咋，放出嚟攝起着都得。都係啲薄身嘅針，又唔係好薄，即係啱而家就啱冬天。超易襯同埋好舒服啊個質地。係啦，只有一件啊！要嘅話就打101，只需99，只需99呢件。呢個係跌薄嘅，發覺。係啊。佢呢件係跌薄嘅喎，即係唔係咁樣個夾咧？唔係咁樣，係跌，即係唔係咁樣普通啲夾位咧？呢個係跌落嚟嘅夾，個骨位咁樣。影張相先。呢個幾錢啊？如果有人要101啊？好。101，呢個係你開單啊！我開單啦！等成粒鐘，而家先開單啊！陰公。多謝你啊，Vicky！啊，你係第一個幫襯 Wins 嘅人。今日今日呢場直播啫。係今日呢場直播。呢個係 B127啊，嗬？幾錢喎？130幾？呢件冷衫咯。138。138啊！呢冷衫好舒服啊！138 B127 138，襯褲都好睇啊！襯啲休閒褲都好睇。Gigi 好努力，繼續打緊，越嚟越好，越嚟越好，越嚟越好。138，越打得多就越好。越打得多就越好，好變態。越打得多就越好。好到不得了，除非你唔想好，你想好你就要打，越打得多就越好。呢度有背心，仲有咩想做？呢件好的。 B90。哇！呢個一套㗎，
嗱，點樣一套法咧？就係、分開，有個帽同埋有件 top。各異啊！搞到成堆衫喺度。各異。係啦，呢個披肩連埋個針織 top 啊 B96，跟住俾埋尺寸先。胸係40至50，長度23，長度23。價錢咧係超級勁優惠價，係只需128蚊。哇！128，反應唔過來。佢咧呢個咧有埋個帽同埋，即係可以單着啦。咁咧，又或者加埋呢個小紅帽，我係巫婆啊！佢哋小紅帽。嗱，單着係咁樣嘅，單着係咁樣嘅，係啦，一件新年可以着啊！圓領嘅針織。紅色啊！我係巫婆，黑色，你係小紅帽。可唔可以唔好唔認我？係。呢個係一套㗎。係啦，連埋呢個帽仔，呢、個有帽嘅，好似披肩咁樣嘅。呢個可以遮一遮條頸。我呢個紅色好正啊！新係咯，年新年着。嚟啦！新年大家要唔要着啲紅色、紫色嘅 top 㗎？啲好係啊，可以咁樣歪歪地咁樣，呢邊都 OK 嘅喎。係咪？多睇下先，搞。同埋佢可以拉闊啲咁樣都得㗎。佢入邊嗰件針織舒服，其實入邊嗰件針織舒服。係啦，128蚊一 set，一 set。可以單着又得。呢個咧係可以變咗做一個有帽嘅 top，又或者可以做披肩。係啊，即係冇咁凍咯，可以襯其他衫嘅呢個呢塊嘢。咩 number？B96。好，影張相先，128蚊一 set，影相 please。群組，唔知得唔得咧？再嚟過。係啦，128蚊一套啊，一套128，幾靚咯呢個。係嘅，新年你着啊？好啊，我着唔慣紅色衫。我紅啊、紫啊、粉紅啊，我通常新年就着呢3個色咯。係啊。我好少 Yes。好少好紅。不過呢個係好，可以咁樣咧，同埋咧佢入邊嗰件針織真係舒服，即係唔會好掹緊咧，但係佢係保到暖嘅針織嚟嘅喎。圓領。係啊，即係可以分百搭開，可以分開着咁樣。係啦，咁樣又影一張先。冇人要我要嘅。一張你啦。係啦，就咁樣單着又得，跟住你呢件咧又可以愛嚟配搭其他 top 都襯到嘅喎，係啦。你其他正式 top 你都可以襯呢個㗎。可以襯下先。好，等我襯下先。可以襯下，擺落其他 top 度可以襯。咁樣，咁樣。即係當好似有頂帽同埋有個嘢可以圍住條頸咧，冇咁凍。特別啲啦。有冇朋友仔中意？100係咪100？ 128。128。舒服啊！呢個真係舒服。我等我着個 set 先，冇人着過個 set 我就着佢先。等陣先啊，等我攞啲嘢，擺啲嘢喺度引誘下大家先。擺啲嘢喺度引誘下大家先。好，擺喺度。買啊！
好 number 102，number 102，係啦，呢件99蚊外套，99蚊外套，要嘅話打102，要嘅話打102，只有一件，都幾靚喎呢件，咩嚟㗎？米黃色外套，靚靚。靚啊！冇人要，我要，係咯，我都叫你要。冇人要，我要，靚啊 V 領又可以露到鎖骨，又可以扣晒紐咁樣着，超靚。呢個同埋4個都着到咯，係啊，即係夏天你可以擺手袋當針織嚟㗎。當冷氣褸。 102啊，99。啊，鏡都打爛埋嚟冇咁暴力咯。嘅，鏡都打爛埋。聽日我照完係幾多點咧？尖沙咀照完12點幾，翻到嚟應該1點零鐘。好，外套有灰色同藍色嘅呢件，超級優惠㗎，number 係 B31，係啦，又係超勁抵俾大家。呢一件只需138，只需138，灰色同藍色。哇，好抵啊！佢呢個係啲毛毛外套嚟㗎。係啊，好靚啊，可以扣紐着㗎。係咯，跟住佢呢個邊咧係啲花邊嚟。嗯，呢件都真係幾靚。有啲通窿，有啲通花嘅呢個。同埋係好軟熟，好舒服嘅。好，影張相先。啊，你幫我拎一下。138啊！呢件138蚊，你有冇 cap 咗啊？一做。好，再 cap 下先。我諗住嗰度着藍色。得未？OK，好。138啊！呢件係啦，要嘅話打 B31，灰色藍色外套，毛毛外套。我見到咧個 fitting 入邊咧有一 set 呢個，咁係成套都係冷嚟嘅。咁咧有一套咁樣有褲啦，有一個咁嘅褲啦，同埋有衫啦，同埋有頸巾，咁都可以分開襯嘅。佢係有啲長度嘅，咁咧就可以攝衫着啦。阿 Mandy 要 B31藍色，好。多謝 Mandy。咁啊，欣仲睇下仲有冇先。Mandy 係咪啱啱入嚟啊？轉頭你睇下呢件中唔中意啊？呢件靚啊！嚟我着俾你睇下先。你係咪啱啱入嚟啊？B113呢件148。呢套咧係 B116 一套啊，係啊。有深灰色。好。有深灰，同埋有淺灰。咁咧一套咧係幾多話？398。係啦，原價398，今日直播優惠288蚊一套，3件裝，每件係100蚊都唔使。咁樣一套，可以分開層嘅。我影張相先。嗯。一套啊！我見佢哋直播冇着過，所以我攞嚟着。佢呢個有少少偏複雜，好亂啊！如果唔戴頸巾就咁樣。咁樣。如果想短身啲咧，咁
可以攝衫，可以分開襯嘅，咁樣拉嚟。好，我走啦。好 Mandy 睇下中唔中意呢個？呢個就係B113 B113 148蚊，咁佢可以做到樽領咁樣，好暖嘅，可以咁樣樽領啦，跟住又可以反落嚟啦，跟住咧又可以開胸外套着啦呢件，可以保暖埋條頸啊！開胸着係咁樣。係啦，你扣晒紐咧，你可以攝落去着㗎。嗱，攝落去扣翻紐就可以細件啲啦。或者開胸着都得。呢件個料仲靚過你買咗嗰件灰色，啱啱好有呢個色，我覺得好靚啊！呢個色外襯就係咁樣啦，扣紐着就會再細件啲。係啊，148就係呢件至上。好多代購都，同埋都好暖嘅，都好暖嘅呢件，係啦。148要嘅話就打 B113。哦，就唔大件㗎嗰件。嗰件唔大件㗎，嗰件扣咗咧，唔大件好暖㗎。我去韓國都着嗰件咧，如果去到室內咧熱咧就打翻開啲紐啦，跟住出到好凍咧，我就閂晒啲紐咧，變咗樽領，咁樣咧，可以保暖。跟住我試過暖包落去咧，好暖。我好襯我覺得呢個襯白色好好睇嘅。頭先我襯咗白色咗。跟住我着咗呢個，得翻一件咋 B115，好靚嘅混冷嘅冷衫，啲色好靚。咁咧，而家呢個天氣啱晒，真係即買即着。呢個係 B115冷衫，哦，我有紅色啊！新年啊！仲有咩色啊？粉紅色賣咗咯，嗬？仲有粉紅色㗎？係咯，粉紅色賣咗。有紅色有白色，而家新年啱啊！佢咧有啲彩點咧，有啲彩點。咁呢個係 number 係 B115，原價268 138今日。哇！ 138超抵，138超抵。買會走寶。係真係唔買就，我覺得買有即係咧屋企多衫咧，都係可以買。買嚟咧一季着幾次都抵，真係太抵。買多2件衫着都開心。138就影張相先，一件冷衫，紅色，新年着紅色。跟住咧講埋條褲先，我呢條褲好舒服，夠長。咁咧，睇下先。呢條褲係B90，我呢個係大碼嚟㗎。B90，腰係26至38，hip 係50至58，長度40寸半，原價係288。我今日嘅直播優惠呢一條188。呢樣係188啊！有袋㗎，個袋係超深嘅。咁樣
188。呢個唔係厚料嚟嘅，但係而家啱着。咁咧，佢呢度做咗有個閘咁樣，有少少款係。隻腳係咪隻腳咧？係。咁樣襯波鞋都好睇，襯白色襯黑色都好睇。188咋，舒服嘅。右邊有袋，側邊有袋。188。好，到我呢件外套，好似得翻一件啊嚇！呢件 number 係 B48 至52寸，胸長度19，係啦。跟住價錢咧，呢一件外套超級優惠價168蚊，168蚊，168，好似得翻一件啊！係啦，要嘅話就打 B48 咁樣嘅，裡面有彈性嘅成件外套。之後係可以北紐，係啦，棒球外套。轉頭俾你着呢件。翻個有黑色同呢個色。係啦，168，有冇朋友仔中意？Keep 到。168你可以北紐着，可以開胸着。好，只需168。衫都未着好就行出嚟。好，呢個係一個衞衣啊，好滑嘟嘟啊！呢個衞衣入邊有毛毛，有啲絨毛係絨毛。B99 52寸，胸長度22.5，有黑色有白色，係啦呢度有啲屈服。價錢128。128。好滑哦，好滑嘟嘟。係啊，呢個少少寬鬆㗎呢件，襯裙都 OK 喎。嗯，係啊，影張相先。幾特別。係啦，衞衣棉，係啦，衞衣棉料，跟住裡面就係薄薄地嘅絨毛，每色都係1至2件嘅啫。係啦，呢件就係128蚊。128。係啊，襯緊裙。襯褲襯裙都好睇，128咋，好滑喎！佢係唔同普通衞衣款，普通衞衣咧啲棉質咧摸落去冇咁滑，佢係好滑嘅衞衣，舒服嘅衞衣。大家有冇想睇咩款咧？仲有咩想着咧？對對啊！我要除衫，細落去，我刮翻啲先。好 chocolate 衞衣，等我穿上去睇下啱啱着先。chocolate 衞衣，你呢個藍色好靚喎。係有精神。係啊，精神奕奕。精神嘅藍色。好 chocolate 衞衣呢一件係128蚊，128蚊。有袋仔啊，前面呢度都有個袋。128只有一件，128只有一件。好，要嘅話打01，要嘅話打01。而家可以攞嚟襯。
再影我先。01，你可以影我阿欣仲。好，反出嚟係咁樣，或者係咁樣着都得。係啦，前面呢度有袋仔，跟住呢度又有個袋仔。後面係咁嘅。太細我着不了。嗰啲人先有一件我着到。呢個可以試。呢個就01啊，chocolate 衞衣。真係細。好，呢個背心襯嘅背心。係啦。OK。只有一件嘅啫，只有一件。得一件咋，好精神喎個藍色。好，咁呢個咧係我襯咗佢呢度嘅針織啦。咁呢件咧係一個針織冷嘅背心啊，幾錢啊？number 嘅 number 係02，係咪？係係啊。02幾多啊？好。01有人要咋？好。02嘅話，呢件係99。99。01係咩嚟？呢個咯。哦，好嘢！多謝啊 Catherine。好，呢個係0299，好睇我就咁襯，咁樣加件喺 office 咧，有時除咗件褸咧，咁樣有件衫襯下咧，周圍喺 office 行都好睇。咁樣99咋，得一件咋，得一件咋，中意嘅就打020202020202。02，我着唔着到呢細？好，跟住03 chocolate 03，話原價439蚊嘅，原價439蚊嘅，而家直播優惠148一件 chocolate 衞衣，原價係439蚊，係啦，而家係148蚊。我睇下，好似有2件。要嘅話打03係嘛？03。我着到啊，竟然！我收埋。好，一件係加細，一件係細碼。一件係加細，一件係細碼。好，我挑戰下加細先。好靚㗎，豬地料嚟㗎呢個。03有2個 size 啊，一件係加細，一件係細碼。拉翻出嚟先。我而家着呢件係加細，我而家着呢件係加細。做晒功課啦。加細03呢個係加細，跟住呢件係細碼，呢件係細碼。好，我俾一個尺寸俾大家先。好靚啊，好舒服啊個質地。啊！全部都係開心嘅樣嚟㗎 ，Mr. Man。有冇人睇 Mr. Man？小朋友應該會睇。你係咪陪阿女睇啊？冇啊。好，細碼個胸係44至到50，44至50細碼，長度係26，長度係26。加細會細2寸啊，加細係42寸，細碼係44寸。好，欣仲你幫我 cap 圖啊？一個係細碼，一個係加細。係啦，一個係細碼。我而家着緊係加細，跟住呢件係細碼，呢件係細碼。嗱，細碼又 cap 一 cap 都可以。
chocolate。031848蚊細碼耳溫要咗，多謝。多謝二哥。踢翻嚟俾你先。好，咁好，我有呢件黑色嘅，呢個係中袖嘅衞衣嚟㗎，有冇？咁咧呢件都係 chocolate 嘅。04咯，零四係咪04啊？係04。呢一件有波波嘅，咁有插袋嘅。呢個係04 ，hello 04148， 148，好靚喎呢件。其實我有啲興趣。係應該啱你，你不如試下。佢呢個袖好特別，佢呢個咧唔係就咁一個袖，佢係入邊有咁樣一個，好似有個娃娃仔。係啊，有個波波袖咁樣。我驚整爛件衫。我咁大隻，點解咁兒戲啊？佢係細碼嚟㗎嘛。你試下。我驚我試咗上身要自流喎。哇，好暖啊！呢件有畫毛底啊！我頭先就係一拎出嚟，我見到好似幾靚咁。啊，你係中意呢啲？係啊，我中意啊！係幾靚嘅，啊，又有袋仔。係啊，啱你嘅。係咯，冇人要我要啊！我要，我頭先都係咁講，冇人要我要啊！靚啊！我要。仲有冇啊？嚇，冇得一件嘅呢個。唔係，我睇下仲有冇其他。有一個遮仔，有一件遮仔。遮仔外套。哇！呢件好暖喎，呢件。咩嚟嘅？呢件佢裡面有哇！你整個頭咁靚嘅？喂，你唔過嚟睇？你唔過嚟睇下妹妹嘅？喂，邊個啊？我話你唔過嚟睇下妹妹嘅？哦，係邊啊，個頭啊？ Hello，你好耐冇見佢啦，你睇下喺度佢，探下我。佢靚咗勁多啊！ Hello，又變咗，整咗頭係咪好靚啊？你睇下，佢成個頭咧，好似染咗咁啊！你咪。我落去睇車先。好啦，拜拜妹妹。拜拜。過嚟着衫做直播啊！做咩？呢個嚟飲啦。落晒啲杯杯。唔會啊，俾你飲。好，跟住咧，我着咗條裙啊！我呢條裙咧，你哋冇人要我自留。呢條係一條普通嘅棉質裙。咁咧佢係呢度有啲灰色，拼咗啲灰色嘅 rib 咁樣啦，螺紋。做乜嘢啫？跟住咧你嗰度嘥你個紙杯啊！跟住呢個係 B，哎呀，喺度嗌交啊喺隔離，好曳啊！B18，腰係26至38，hip 係44，長度36啊，原價288啊，今日直播優惠198。 198，冇人叫我要。哎呀，我好似好靚㗎個質地。係啊，滑身咧，跟住咧，佢係襯咗啲灰色嘅同埋後開叉，一年四季都着得。呢個係咪 Grace？唔係啊，我女啊。B18，呢個係 B18，冇人要我要啊。B18，好靚㗎，我哋又舒服講埋呢。件就走啦。 B18，哇！我着會唔會太大件啊？定係俾你着好啲啊？唔會打唔件會係咪好啊？OK，好。有毛毛啊，有毛毛。係啊，有毛毛嘅遮仔外套。佢可以，佢可以拉晒喎，拉晒封晒喎。想點啊？而家好呢個遮仔外套超級優惠價，168蚊，168蚊，裡面仲要係有加毛毛嘅，夠晒暖，168啊呢件。好 cap 圖嚟啦！好多次先，我遲咗你好入嚟啊！
有冇遲咗未入嚟？遲咗入嚟嘅靚靚可以睇多次。呢件外套真係好舒服，呢個係羊羔毛外套，呢個插袋有米白同灰色。咁咧 number 係等陣先 B89 原價368啊。頭先好似呢個咪做168啊，定188啊？好似 B30，我 B89啊，sorry， 欣總B89， 五張相。羊羔毛外套，呢件我自留。佢又自留咗嘢，你係話人叫佢真係自留，呢件我自留，跟住自己留咗，我都自留啊。嗱，我自留咗呢條裙啦，呢個我諗緊要咩色好？咩色好咧？收工，我要都係要灰色，我冇灰色嘅外套。欣仲幾錢啊？鬧佢 B89，收工啦可以，係喎9點。收工啊，好凍啊！收工。B89有米白，係啊，disconnecting 斷咗線，欣仲喂，欣仲喂，係抄錯 number 啊佢。喂，定我講錯 number？冇講錯啊！84啊，sorry。84。188，有米色同埋灰色。我抵啲啦，168俾大家啦。168，我要灰色。我要灰色。係啊，你喺入面攞睇下有冇灰啊，欣總。有冇新啊，欣總？同埋呢個灰色。有冇人啱啊？168，好抵啊，係舒服嘅。有米色同埋米白色喺嗰邊。好，我又唔想，又懶得攞，算啦。大家可以睇翻重播。算啦，收工啊。收工！哇，你未抽獎啊？唔使抽獎㗎啦。係咩？我哋完咗直播之後，咪聽日公佈咯。灰色你啊？要幫係啊。我睇㗎啦。哦，原來唔使抽獎啊！哦，好啦，聽日公佈啊！聽日公佈啊！最多頭2位公開分享嘅朋友仔同埋留言嘅朋友仔就頭2位啦，跟住最多買嘢嘅頭2位係啦，咁我聽日公佈。拜拜，記得着夠衫哦！拜拜。拜拜。